然之間原來有一樣咁嘅喺度，隨時咧嗰個心係運作唔到嘅喎。哇！好似計時炸彈咁啦。呢一度咧係邊一度咧？呢個唔係一個博物館喎，呢度咧係一間醫院嚟嘅。呢幅畫咧係我最中意嘅。平時咧，我哋嚟呢度咧都係輕輕鬆鬆睇下醫生啊，探下人啊咁。估唔到今次咧係咁大件事，要做一個好大嘅手術。上個禮拜咧，突然之間咧，老公咧發現咗咧心裏邊咧有一個咧好大嘅瘤，即刻咧我哋緊急要入醫院嗰度做手術攞佢出嚟。唔知你知唔知咧一個人嘅心有幾大咧？聽人講咧應該係一個拳頭咁大嘅，咁我個心就係咁大啦。我諗咧男人嘅心應該會大啲啊。咁咧呢度有一個心嘅 model 喎，咁我諗佢可能同我嘅差唔多啦。我老公嗰個瘤咧就原來喺個左心房，即係呢一個位，呢個位即係呢一度啦。呢度有個差唔多成5 cm 嘅瘤喺呢一度，真係覺得好難以置信啊！我就聽醫生講咧，通常有呢個病嘅人都係突然之間猝死，然之後咧後尾先發現佢係有呢一個瘤喺個心。我真係覺得哇，主啊，你真係恩典俾我，因為我老公咧佢係唔需要去到咁嘅地步，就已經可以入到醫院去做呢個手術。我已經好感恩啊！哇，真係唔知喊幾多次啊！喺個手術嘅之前之後，都不停咁樣覺得啊，點解我哋咁後生會有咁樣嘅病㗎？哎呀，真係估唔到。呢度咧係 ICU 啊，深切治療部。當日咧，我老公一做完手術咧，就立即推嚟呢一個房嗰度休養。嗰幾日其實都好擔心啊，因為睇見一個身體可以係咁脆弱嘅，一時之間一日仲好好地，一日咧就已經係去到一個生死關頭，成個人咧都會冧嘅日子。哇！原來我哋唔可以用自己嘅計劃同埋計算去知道我哋每一日應該可以行到幾多路，做到幾多嘢喎。雖然咧我老公仲未出院啊，但係咧真係好好有時間靜落嚟，再反省一下自己嘅生命應該係點樣活落去咧，先至係有價值。其實萬一當時如果神係俾佢翻嚟嘅話，佢會唔會有啲日子其實嘥咗咧？會唔會而家有一個 second chance 第二次機會咧，要做得好啲咧？我哋其實真係唔想咧去到咁嘅關頭，先至去重新去思考自己嘅生命啦。好似咧聖經喺度講啊，佢都話我哋咧其實成日講話今日、聽日，我哋要去咩城市做咩買賣、做咩生意。其實無知嘅人啊，你知唔知道你嘅生命好似一片雲咁樣，出現一陣間就唔見咗噶啦。所以咧喺雅各書4章15節嗰度，佢話：你們只當說，若主願意，我就可以存活，又可以做這個或做那個。即係話，如果主唔願意嘅話嘅，你咧就乜嘢都搞唔掂，邊度都唔使去啊！但係如果主願意嘅話，其實你真係可以做多啲有意義嘅嘢嘅喎。咁如果你係咁樣去諗自己嘅生命嘅時候，會唔會你要重新排過自己嘅先後次序呢？點樣樣活先至係唔會枉過呢一日？有一日你真係行完嘅時候，你會諗：唉，我生命真係冇枉過啊！冇白白咁樣荒廢咗我嘅青春時間，冇白白咁樣荒廢咗我咧有氣有力嘅時間啊！我哋有好多計劃㗎，但係咧偏偏咧有啲重要嘅嘢咧就唔係成日咧將佢擺喺最高位置喎。有啲好重要嘅人要去愛㗎，要去見㗎。唔知點解成日都覺得遲啲先。有啲好重要嘅嘢可能要道歉㗎，成日都推遲。原來你唔知道自己活到邊一日㗎，重要嘅應該要做嘅嗱嗱聲做咗佢啦。而其中一樣嘢好緊要，唔好押後嘅咧，就一定要快啲信主啊！我聽過咧，好多人話：我唔使信主住啊，我咧等到我臨死嗰日先至講啦。但係我哋點知道我哋其實邊一日係最後一日咧？冇人知㗎，只有神知道。所以咧呢個好重要，係影響到咧你喺呢個生命走完之後咧，係上天堂定係咧上唔到天堂嘅事，好大件事㗎，係有地獄㗎。所以真係唔好留到最後一日，唔好等到嗰個咁悶嘅時間先至嚟信啊！我哋真係好多人好想祝福㗎，好多人要愛㗎，好多人咧要去和好㗎，真係要找緊每一個機會做當做嘅事啊！